斤兩，呢啲斤兩。釣啊！釣魚都好，起碼都有3萬大條。釣魚同埋翅啊！係啊，1-0啊！1-0啊！唉，外道啊，又係外道。外道嘢啊！釣魚又係外道嘢。後個嘴，哇！紙鳩線啊，真係3-4斤兩條，挨3磅4啊！黐撚線！你又講啊，其實先蒸，啲新聞即食，你睇下台雞唔出嚟，俾啲豬咩？你個盤冚住粒板定，蒸收撚埋曬喎，曬添仲要，你食撚曬啲啊！呢位都明啊？跟住大條慢慢嚟，我係嘢嚟㗎，到大條慢慢嚟，我係嘢嚟㗎，咁大條好揸佢，又唔係我喐過啊！喂，睇住，留機，好大條，揸住佢，揸住佢係啦，兜佢，睇食，愛到，唔該。下半場開波咯喂！一落即接，我棘住咗。呢條大啲啊！哎，阿財又中魚啦！黑沙嚟嘅喎，唔計數喎。我屌，真係黑沙嚟㗎。係啊。有黑沙，啫，黑沙嗰個。沙，呢條大咯。哇！呢條就白，呢條佢大。咦？好嘢喎，10條喎！終於中啦！哇！爆啊！係咪打好機啊？打條魚冇咗啊！哎呀！冇咗。有幾兩大條啫，2斤兩啫嘛。哇！最平幾嗰張你睇，哇！加條12條，3蚊養抽魚啊！哇！咩魚都抽唔到啦，係嘛？即係喐啦！偷魚啊！魚哥偷魚啊！佢唔錯咯，食嘅白色，上到嚟先係入球喎，上下哦，黑沙嚟喎，呢條。你睇下你種條魚幾多大？封佢。哇！贏咗5-4-3咯，放豬身㗎啦我，俾一條我，慢慢嚟，唔好咁急，冇手緊，你有魚釣中咗嘅，拉多一下，哎到啊！白色嘅，哇！你大條屌佢老味添，最奇嘅畫面終於出現啦！嗰條係黑沙嚟。白鴨嚟㗎呢條，白鴨嚟㗎，白鴨嚟㗎旗係嘛？係啊，你睇呢條旗，呢條旗，白鴨嚟㗎，一下頂黃啊！到晒啦！大緊！嗱呢條就黑沙啦，好明顯啦，見唔見呢條黑斑，見唔見啊？見到塊面啊？哦，塊面黑啲啊？係啊，塊面係黃，嗱你下得個。第一擊我哋2026第一擊啊！爆掉啊！我覺得爆㗎。我睇嗰啲 Facebook 咧，咩青衣人哋嗰啲釣艇咧會賣嘅。中意紅旗啊！係啊。